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紫天園社討論室。咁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咧第一個講嘅咧就會係鍾柔美嘅。咁佢咧就係2006年啦，12月21號啦，咁今年就20歲嘅。咁我哋講下佢少少嘅背景啦。咁佢係一個中非嘅混血兒，咁屋企咧就係經營一啲髮型屋嘅生意啦。咁中規中矩啦。咁6歲開始咧，佢就已經係好熱愛表演㗎啦。咁最中意就係跳舞嘅。咁佢曾經咧就參加過嘉燕媽媽咧藝術中心嘅。咁拍攝咗好多部嘅劇集啦。咁再講啦。咁喺2021年咧，佢亦都參加過星夢咧，就係攞得係季軍嘅。咁同時間咧，亦都同嚴明熙姚焯菲詹天雲咧，佢哋咧就成立咗一個After Classes 嘅組合嘅。咁喺2022年都係以個人身份咧，就係進軍呢個樂壇嘅。咁好啦，咁喺2025年啦，咁升讀咗香港大學嘅。咁佢係入讀新聞系嘅。咁好啦，咁喺呢段嘅時間裏邊咧，其實佢都好順風順水嘅喎。咁佢嘅運程咧，亦都係相當唔錯啦。咁當然啦，佢都係付出過努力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咧，喺2025年咧12月咧，佢就發生咗一個 A0嘅事件啦。咁呢個問題咧就衍生到佢咧就問題種種啦，即係好多人都覺得佢個誠信或者佢個問題就出現咗啦。咁我哋以下咧就會幫佢睇一睇，究竟之後佢會發生一啲乜嘢問題，或者應該又喺邊度咧要可以幫佢改善得到嘅。嗱，咁我咧就以下咧就會講喺2026年啦，佢應該去點樣去處理翻佢嘅問題啦。咁咧我就睇到佢嘅，首先咧就會睇翻佢嘅意象啦。佢嘅意象咧喺係好吻合嘅。意象首先咧佢個係嗰個能量係足夠嘅，係啦。咁佢咧亦都係要將佢喺2025年嘅問題咧帶咗落嚟2026年，所以喺今年裏邊咧，首先咧佢一定係要修補翻先。佢2025年嘅問題出咗啦，佢係要喺26年咧去全力咧去修補翻佢2025年嘅過錯，係啦嘅問題。咁我睇到佢咧，佢係都好積極嘅，佢亦都係好配合嘅。咁再講啦，佢由呢一個問題出現咗，佢要諗下佢自己係嗰個轉變性係點先。咁我咧喺個意象咧再睇到咧就係佢個思維上面咧係有改變嘅。佢亦都要諗下，佢喺呢件事上邊咧，作為一個藝人，行為一定係要好檢點嘅。即係當然啦，佢都仲係細個啦，20歲係咪？咁喺感情上邊咧，亦都未必可以控制得好好。但係咧，佢經過佢嘅過濾啦，或者咁講啦，係啦，思維上嘅過濾咧，佢要點樣再將佢嗰個行為上面咧，再要去更加改善，係啦。因為作為一個藝人咧，如果你要喺呢個娛樂圈發展嘅話咧，你必須咧係要有誠信呢一樣嘢係非常之重要噶，係啦。任何一個藝人喺誠信上面都係好緊要噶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就會有好多負面嘅新聞而發生噶啦。咁再睇到啦，佢嘅意象咧，佢係有呢個能量啦。首先有能量啦，佢係好想去改變啦。咁當然啦，都要係公司去配合佢啦，係咪？咁我睇到啦，佢咧係佢係好想去改善嘅，但係佢嘅改善咧，佢係要揾一啲年紀大嘅男人，係啦，可以幫助得到佢嘅，要吞翻佢嗰個思維，係啦。因為咧，佢要作為一個藝人咧，佢必須咧係要有好多嘢咧都要改善，因為佢再唔係一個細路女啦。咁所以咧，佢行出嚟嘅言談行出嚟嘅作風形象全部咧都要有所改善，係呢一樣嘢係好緊要㗎嚇。咁再睇翻個意象啦，公司係點樣對佢嘅咧？公司咧其實係冇放棄佢嘅，係啦。咁鍾小姐咧係可以放心啦，係啦。公司係未放棄佢嘅。咁咧佢咧公司亦都係會俾好多個機會佢啦，盡量去配合佢啦，咁亦都希望咧佢所做嘅嘢咧，全部都係要好認真嘅、平實嘅，就唔好帶一啲關係
上偏差嘅嘢咧而帶咗入去工作上邊啦。咁首先係開心嘅就係公司冇放棄佢先啦，呢度咁之後咧佢就真係要自己去改變下自己啦，係啦，唔可以再亂咁嚟噶啦。嗱，咁再講少少咧，佢屬兔嘅人咧，今年係2026年咧就唔理佢嘅。咁有利嘅生肖咧就會係超馬人，係啦。咁同埋南方啦，南方今年都係對佢嘅工作上面咧都會較為有利嘅。咁再講啦，咁佢都係今年係得個20歲，咁喺個感情上面咧可能係未掌握得太好啦，或者太穩健啦。希望佢咧就喺2026年咧真係要喺思維上面啦要有少少嘅改善啦。咁呢個對佢咧嗰個日後嘅發展咧都係好大幫助㗎。咁好啦，我哋講到呢度先，咁我哋下次咧再講其他人。拜拜。